나들이 뭐람 제모팅 십지배에게 어 종교의 앞에 今日係第40屆嘅祈願法會。首先呢，要問候與會莅臨嘅國師加察寧波車、松敏交旺仁波車以波車為主嘅上師組鼓，同埋嚟自世界各地嘅僧團，係世界各地嘅法友，同埋我哋喜馬拉雅山區嘅法友，大家吉祥如意，就是地利。하장 최지 뒤숨 캠베에게다 소설 시루면 나로네 엔다 최수버디 인지 첨버디 개청이 무슨 그래 咁 다리 이꼴이한테네 까메디스 之前呢，我哋講到 다티 버신비기 쇼로디즈 나로네 인지 阿黃 첨버디 Dusum Kemba 咧，佢 개시버디 嘅講嘅修持佛法嘅六樣重要嘅，其中咧就講到悲心。第三法咧就係講悲心。咁喺大乘裏邊講嘅悲心咧，係要喺心中咧真正咁生起咧，係唔容易嘅。咁我咧喺譬如佛經裏邊有講咧，悲心咧就係願一切嘅眾生咧都能夠離苦。咁呢個咧大家都知道。咁今日咧我用一種唔同嘅方式去解說，希望會對大家有一啲幫助。接落嚟咧，我用3種唔同嘅情緒咧，去以一個比較分析，咁令到大家咧係從唔同嘅角度去理解咩係悲心。咁3種情緒係咩咧？第一就係自私，或者我愛執，或者係就係自私。第二個咧就係孤獨感，而第三個咧就係同情心或者係同理心。咁呢3種嘅情緒咧，就係我哋現代人喺生活當中咧最容易、最經常體會到嘅，就係最常見嘅3種狀態啦。咁雖然咧，我哋平常咧就唔係好注意到，咁但係佢咧係呢3種情緒咧同悲心咧係有咗好深嘅關聯。尤其咧係點樣去生起悲心咧，係有好大嘅關係。呢度咧，我想稍微去說明一下呢3種嘅情緒。譬如話第一，悲心同自私或者我愛執係有啲咩關係？就係自私或者係我愛執。咁喺現代社會當中咧，基本上咧每個人都係自私嘅，可以咁樣講，或者係喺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人際關係、經濟、政治，都係建立喺咧自私嘅基礎上。咁樣聽落去咧，就會覺得自私同悲心應該冇乜大關係。如果再諗一諗呢兩樣嘢咧，好似係矛盾嘅。究竟咧，自私同悲心咧，到底有啲咩關係咧？佢哋唔係應該對立嘅咩？實際上咧，自私同埋悲心咧，從一方面嚟講咧，
係好似對立嘅。咁但係咧，實際上咧，佢哋係源自於同一個起點，係譬如我哋咧與生俱來咧就有離苦得樂嘅一種本能，我哋要離開痛苦，得到快樂。咁自私咧，就將我哋咧呢一種本性咧表現得非常之明顯啊！就係我要快樂，我唔要痛苦。咁呢個就變得好明顯啦。同時咧，我咧同他人咧就會分得好清楚。當我哋有自私呢種心嘅時候咧，就會將我同他人分得好清楚。而悲心咧就唔一樣。悲心咧基嘅本質咧都係一樣，都係要我要離開痛苦，要得到快樂。咁當我哋認識到咧，他人同埋我都係一樣嘅，都係想得到快樂，而唔想咧係有痛苦嘅。咁咧就會將咧我要離苦得樂咧嘅心咧就轉向咗他人，就擴展開嚟。就會變成咗咧，亦都願他人咧都可以離苦得樂。呢個就係悲心。咁關鍵咧就唔係咧消滅呢個自私嘅，而係擴大咧我嘅範圍。應該點樣做咧？就唔係否定自私，而係要善加去運用佢。就係要運用呢一種自私。有幾個方法，第一個咧就係從愛自己啦，咁進而咧就去愛他人啦。咁唔係淨係，咁亦都係要透過先愛自己咧，而去通往去愛他人。咁我哋最識得咧點樣去關愛我哋自己。咁首先咧，亦都係從呢一份感受出發咧，然後去理解他人。即係咧，要理解到其他人咧，呢個正喺度受苦嘅人咧，同我一樣咧，都係經歷緊痛苦。咁你就會感受到咧，對方咧亦都係希望咧係被關懷嘅。咁當有一種理解嘅時候咧，自私嘅淨係愛自己嘅咧，就會變成咯，成為去體諒他人嘅一個橋樑。而第二點咧，就係睇清楚高級嘅自私，就係讓呢個自私咧去升華。咁就係點樣咧？就係譬如話有一啲損人利己嘅一啲小聰明，咁最終咧係可能就係淨係俾自己咧帶嚟一啲孤立同埋衝突嘅啫。相反咧，如果真心咧係對他人有個善意，同時咧係俾一啲幫助嘅時候咧，咁唔單止咧係能夠帶來咧真實嘅快樂同溫暖嘅關係，咁亦都咧能夠咧我哋嘅內心咧獲得平靜。咁所以呢度淨係諗住自己好嘅自私咧，咁就比較短視啦。咁其實如果係有遠見嘅話係點咧？
就係首先咧，為自己好，為自己好咧，正正咧就係點樣去學會咧去對別人好啊。咁而呢個唔係犧牲啊，而係一個深刻嘅智慧。所以就唔係話唔自私，係點樣去升華我哋嘅自私。咁而第三點咧，就係悲心咧，係有更高嘅境界。咁係點樣做到咧？咁透過咧就係我哋心嘅訓練，就係咧取他人嘅苦咧去我哋自己身，咁然後咧將我哋自己嘅快樂咧施予他人，咁就係一個自他交換嘅修心法。咁而呢個方法咧就係我哋逐漸去打破我同你之間一個堅固嘅牆咯。最終咧慈悲咧就好似呼吸一樣咁自然。幫助他人咧，唔再係咧，我喺度做好事，而係咧，你知道我呢個係我應該要做嘅事啦。咁唔單止練習咧，係我哋嘅慈悲咧，就好似呼吸一樣咁自然。幫助他人咧，已經唔再係諗住咧，我喺度做好事，而係咧，我只係做一啲我應該要做嘅事。如果做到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嘅我執嘅結咧就會鬆開，我哋心中咧就冇咁計較，咁我哋咧可能就會體驗到咧前所未有嘅廣闊平靜，同埋殊勝嘅和諧。所以總之咧，關於自私呢個悲心咧，並唔係咧敵人嚟嘅，即係自私同悲心並唔係互相係敵人。自私咧就好似咧未製成一個器皿嘅一啲陶瓷嘅土，咁悲心咧。咁就係好似咧，用智慧去塑造出嚟嘅啲好精美嘅器皿咯。咁所以咧，我哋嘅自私咧可以轉化成為利他心。所以我哋不必要有咧，因為我哋有自私嘅念頭要感到羞愧，咁而係睇到咧喺當中咧蘊含住渴望離苦或者追求快樂珍貴嘅能量。咁進而咧就從自己開始努力咧，逐漸咧就能夠咧俾到身邊嘅人咧溫暖嘅關愛，咁然後咧逐漸咧擴展到等虛空嘅一切眾生。所以咧，如果好好咁去運用呢一個自私嘅咧，就可以逐步擴展到咧去利益一切嘅眾生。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
孤獨感，點樣去對峙我哋呢個孤獨感啊？我哋成日咧會覺得有孤獨，咁就係會覺得冇人理解我，或者冇人睬我。但係咧，令到我哋感到孤獨嘅咧，並唔係咧身邊有冇人咧，而唔係我哋身邊咧冇人感到孤獨。感到孤獨嘅原因係咩咧？係因為咧，我哋咧心裏邊咧，淨係裝住我哋自己，就容唔下其他人。如果一個人咧築起咗一道高牆，咁呢道無形嘅牆咧，可能係用水泥去做嘅牆，咁係咩嚟嘅？可能就係由咧對自己感受過度嘅關注，對自己嘅痛苦咧，反覆咁樣去咀嚼，或者對自己特殊性咧嘅執着，然後咧你就會將自己咧關咗喺裏邊，喺埲牆嘅裏邊，就係自己做出嚟嘅牆咧，將自己關咗喺裏邊，日日夜夜咧就審視喺呢埲牆裏邊嘅某一個角落，咁而佢越仔細去睇嘅時候咧，就會越覺得呢個世界咧只有佢自己，咁牆外嘅聲音啊都入唔到嚟，牆外嘅光咧亦都透唔進。呢個時候咧，佢咧就會感到好孤獨。呢個咧係一種由自己親手建造出嚟，可以摧毀嘅孤獨。有時候咧，我哋過度嘅執着咧去問我存在嘅意義係咩咧？我為咗啲乜嘢要經歷呢啲痛苦咧？咁你就過度嘅追問啦。舉個例子咧，就好似我哋喺一個舞台上面，喺個舞台上面咧，本身係，但係一般人咧可能冇呢個經驗。咁我自己因為咧喺國外咧，同大家講法，我就會坐咗喺一個講台或者舞台上面。咁呢個時候咧就會有燈打咗落我身上，咁下面咧嘅人就會係黑嘅。咁我咧就要先至可以睇到外邊。咁咧就會諗點解我點解要經歷咁多痛苦咧？所以其實就係將所有嘅燈咧就打落自己度，即係乜嘢都睇唔到。可以做嘅點咧？就係可以咧轉身咧，我哋就將嗰棟牆咧推倒，就即係咧唔好淨係咧去望住自己身上嘅，我哋要將我哋嘅目光咧去睇外邊。要去睇下我哋面對我哋自己真實嘅生活，睇下自己咧需要完成一啲咩事，睇下咧我哋自己能夠為身邊嘅人做一啲咩咧？
所以如果淨係咧睇個燈咧，除咗自己之外咧，就會乜都睇唔到啦。比如咧，就試着咧去關心一個真實嘅人，而唔止咧係等待我哋咧自己被關心，或者去試下好好去照顧一盆花，或者咧去參與咧一次社區嘅活動啊，承擔一啲責任啊。總之咧，就唔好咧將自己咧當成咧一個世界嘅中心，而係咧將自己咧投入生活，慢慢咧就會消除我哋孤獨感。咁雖然咧可能唔能夠根本上去消除，咁但係呢種感覺可能咧都會變淡變輕。然後第三點嚟講，悲心同埋同情心或者同理心嘅關聯性。咁喺佛經當中咧，特別係大乘經典當中講嘅悲心咧，並唔係咁容易生起嘅。用現代嘅話嚟講咧，悲心咧，單止係對他人嘅情感上面嘅關懷，更加係咧一種由智慧引導嘅深刻嘅願心或者自發嘅一個行動。好多時候咧，大乘嘅悲心咧，好容易咧同現代嘅社會咧一啲情緒或者行為所混淆。比如咧，同情心咧就係指對他人嘅痛苦產生共鳴感啊。同理心嘅生起咧，伴隨住嘅咧可能係憐憫啦、惋惜啦，或者想要幫助人嘅一個願望。呢一種嘅同理心咧，主要建立咧就係我能夠感受到你嘅痛苦呢種認同上面。同時咧，隱含住咧就係一種自他係對立嘅立場啦，就係我喺度同情你，甚至咧可能係帶有一啲優越感，或者咧係俾人一種疏離感。咁但係可能不自覺。咁但係真正嘅悲心生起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咁，佢唔會有我對邊個，我對佢係一種咁嘅關係，而係將眾生嘅苦咧，就好似係我哋自己嘅苦咧一樣去感受。咁就冇一種自他嘅一種執着。咁又唔會咧去局限咧係親友或者特定嘅對象，而係咧對於一切眾生平等嘅心。從呢個方面嚟講咧，六法當中咧，第一個信心，第二個係智慧，第三就係悲心。信心咧同智慧有關，而要生起智慧咧，首先要有信心，要有信心咧，先至會有智慧。有啦智慧咧，先至會生起悲心。咁佢哋之間咧係互為因果。我呢度咧就首先唔多講。咁總之喺大乘嘅悲心
或者係智慧咧，或者係緣起見咧，係有非常之深嘅關係嘅。總之咧，喺同理心或者悲心，而悲心咧係更加開闊嘅，更加深一層。咁接落嚟咧，因為我哋咧去生起悲心咧，可能有一啲困難。咁有幾個部分。而家咧喺我哋生活當中咧，係可能好難生起悲心。喺呢個社會當中，好難生起真正嘅悲心。係咩意思咧？就係講咧，悲心咧係更加為珍貴，同埋佢有必要性。所以咧，我哋可以從阻礙悲心係啲咩咧？同埋生起悲心嘅可能性，可以分呢兩個部分嚟講一下。第一個咧，點樣去有啲乜嘢生起悲心嘅障礙咧？譬如我哋感官超載，或者係我哋嘅同理心嘅疲勞。譬如我哋各種嘅感官咧超載嘅嘢，接受嘅信息咧越嚟越多，咁咧我哋就產生一種同理心嘅疲勞。因為我哋而家處於一個資訊爆炸嘅時代，太多嘅資訊，我哋咧每日咧係接受好多嘅新聞啊，或者網絡嘅全世界嘅情況啊、苦難啊、戰爭啊，咁呢啲嘅信息資訊咧太多啦，有好多咧甚至係咧。各種呢啲嘅嚟自世界各地嘅新聞信息，令到我哋嘅大腦咧心理嘅防禦咧嘅一個障礙。就好似一個海量嘅一個資訊咧，令到我哋大腦有一種我受夠啦防禦一個機制。咁所以從最開始咧，可能仲有一啲同理、同情心，咁但係因為呢個資訊太多嘅情況，慢慢咧令到我哋都麻木啊。咁呢啲可能就係一種叫同理心疲勞。其實咧，我哋嘅心靈咧，每天去接受嘅呢啲情感啊，嗰個量咧係有限嘅。其實
我哋係冇辦法咧承載太多嘅信息啊。咁我哋呢一種心理防禦機制咧就會啟動。第二個造成同理心疲勞啊，就係我哋嘅距離感，就係因為我哋接受好多嘅信息或者網絡資訊、手機、電腦、電視呢啲苦難咧，你會覺得就係發生喺熒幕裏邊，或者係一個遠方。所以我哋同所有呢啲苦難當中嘅人咧，係有一種距離感，你就會缺乏一種真實感。呢個時候咧，睇到呢啲資訊，一啲痛苦嘅資訊，生起一種悲傷或者同理心，都只係一個抽象嘅概念，或者一個短暫嘅情緒，就唔會變成一個長時間嘅關注。好多時候咧，不斷咁去玩手機，中意咧就留住，唔中意咧就劃走。咁就係短時間，就好冇辦法咧，係長時間去關注苦難或者一啲議題。另外一個咧就係點咧？苦難生起悲傷嘅原因係咩咧？就係而家嘅社會咧，特別係個人主義啊。而家社會咧，特別係重視咧個人嘅成就，或者係同其他人嘅競爭，即係效率係好重要嘅一個社會。但係喺一個咁樣嘅氣氛當中咧，就比較容易咧生起一種唯我獨尊嘅一種心態。又或者要適者生存，不適者咧被淘汰嘅呢種環境咧，就會將其他人咧視為一種競爭對象，就能夠咧或者要去戰勝別人更加重要。總之咧就係將所有其他嘅人咧視為競爭對象，而唔係咧即係我哋嘅都係同一個共同嘅生命體。甚至咧，如果有人去同情啲弱者咧，仲係會被説為咧係浪費時間，或者佢唔夠強大。因為而家生活節奏咧非常之快，所以我哋咧都係疲於奔命。咁所以咧，我哋要專注嘅係咩？就係自己嘅生活。譬如話要睇住我哋嘅小朋友嘅生活，咁令到我哋咧就成個生活都疲於奔命。譬如我自己嘅問題都處理唔到，咁我點樣去理其他人咧？咁樣嘅一個氣氛或者情況咧，
我哋咧好難咧去關心其他人，我哋嘅悲心咧就變成咗好奢侈嘅一種情感。因為我實在太忙，我哋可能只係得夜晚好好瞓個覺，咁就已經好好啦。咁日常生活咧就為咗我哋嘅生計咧要去工作，咁根本冇時間，咁都仲哋點樣可以有時間去理其他人咧？咁所以變成咗好似我哋嘅悲心咧，都係啲好奢侈嘅情感。所以咧就變成咗我哋生起悲心嘅障礙。另外咧就係因為消費主義或者係咧商品化嘅一個社會啊。而家咧呢個消費主義咧，最主要係強調咩咧？就係叫我哋你要關注自己，你自己快樂就好啦，要滿足自己嘅感受就夠啦。好似我哋嘅手機裏面咧，甚至我哋喺條路度行咧，就見到好多嘅廣告啊！你應該要有呢個，都喺度做好多嘅廣告。你要不斷去滿足好多唔同嘅慾望，不停係強化我哋嘅自我。所以都係啦，想我哋自己得到快樂，而唔係向外咧去關懷別人。另外咧就係譬如喺社交媒體上面咧，你會睇到啦，譬如有按讚啊，按讚之後咧就會轉發啦。我覺得咧呢一種想要按讚啦或者轉發，其實咧取代咗一種深度嘅關懷。所以我哋覺得咧一次嘅轉發呢個祝福咧，然後咧就會令我哋咧產生一種錯覺啦，就我已經做咗一件好事啦嘅一個錯覺。呢一種錯覺咧，其實咧反而咧就會令到你唔會付諸行動嘅，就會消解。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嘅悲心就會被簡化，會被商品化，就係我呢個讚或者轉發咧，咁點樣可以為一個利他，而真正嘅利他咧，慢慢咧開始冇啦。無論係悲心，就變得膚淺，或者被簡化，或者被商品化。然後咧，就係對我哋嘅正能量嘅一個排斥。咁就係講喺呢個現代社會比較係
要다 동해 다樂chen觀，要 대야 變得 다 堅 팡파 強。 쿠르네 대야 데 야고 말했어. 사지 如果佢去展現佢嘅脆弱或者佢痛苦咧，或者佢嘅失敗咧，就會覺得咧呢個係唔啱嘅。我哋應該要遠離嘅，甚至咧有啲人公開分享佢嘅悲傷，有人想表達佢對某人嘅同情嘅時候咧，呢一種表達脆弱咧，其實係一種負能量。아주 상황로지 소수의 동해이나 미신다가 동해이나 래 대래야 띵 삼묘고네 즉 도나 체약에 뽑아 매버지 도나 체 미베베서 근데 이제 찬족도 다 대체 마베베 이미나 니지게야 呢一種情況就會壓抑我哋嘅回應，我哋嘅就會唔敢去表達自己對他人嘅意，亦都冇辦法面對其他人嘅痛苦。咁學習去觀察自己嘅痛苦咧，其實就係生起對他人嘅悲心嘅一個基礎嚟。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現代嘅生活咧，都造成咧生起悲心嘅一種機會係咩咧？咁首先咧，更加有機會咧可以接觸到全球嘅視野，例如各個地方嘅冇邊際嘅一個悲心。咁我哋而家比任何歷史上咧更加有能夠知道咧人類嘅靈魂咧係好緊密嘅相連。譬如話氣候變遷或者新冠疫情，亦都會令到我哋感受到咧人同人之間嘅靈魂咧係緊密相連。咁所以我覺得咧，咁呢啲實際經驗咧，再幫到我哋咧更加容易體會到佛教講嘅無緣太慈，同體大悲。咁就係呢個慈，咁亦都係講就對好遙遠嘅、好陌生嘅，甚至唔同文化嘅人生起一種關愛。咁呢個就係我哋以前咧聽到無緣太慈，同體大悲，要我哋嘅悲心點樣去觀修。咁以前嘅人咧就會只會望住個天咁去做觀想嘅啫。咁但係而家咧係更能夠去體會到，因為係有虛空嘅地方就有眾生，我哋就更能夠體驗到呢句話，就係因為而家咧。就因為而家嘅咧，大家嘅全球視野咧係更加具有，咁我哋能夠對於地球嘅另一邊嘅難民啦，譬如話一啲快要絕種嘅一啲物種啦，或者未來嘅人類咧，我哋能夠更加去關愛佢哋。然後咧就係科學咧對悲心咧有更深刻嘅認識，譬如而家嘅心理學或者係神經科學，令到我哋咧更加理解咧咩係共情或者係利他，或者係慈悲嘅觀修咧，
係一個宗教上嘅修辭，而佢係真係可以改變我哋大腦嘅節奏。所以我覺得咧，慈悲咧喺呢個時代，再係一個觀念，抽象嘅觀念，而係真係咧係科學嘅研究，慈悲嘅禪修觀修，而真係咧會透過科學方法咧嘅訓練，改變你嘅身心，去重塑你嘅身心，係對你有幫助。咁第三個咧就係喺呢個時代更容易生起悲心。譬如而家互聯網咧，我哋而家網絡咧，各種嘅我哋各種嘅慈善嘅機制，令到我哋咧嘅悲心更加有效率，轉化為行動。譬如話喺千里之外嘅一個地方，而家發生嘅一啲災難咧，而家喺剎那之間咧，就可以見到當地嘅人咧去做捐款，加以援助。咁就喺個網絡當中咧，就可以支持某個公益嘅項目，做一個慈善嘅捐款，或者發起一個活動，係一個小嘅善意咧，可以會凝聚咗更加大嘅力量。另外咧就係因為我哋嘅追求咧心理嘅健康，因為喺現代社會，人們嘅心理上咧都會有焦慮啊、憂鬱感啊等等，大家都會有興趣咧去我哋嘅心靈度去探索，所以而好多嘅呢啲都係嚟自於佛教嘅修行，譬如正念啊，而家慢慢咧越嚟越流行。咁呢個最終嘅一個核心嘅修持咧，就係慈悲心嘅禪修啦。所以咧喺呢個時代咧，我就覺得咧就係更加可以修持悲心嘅一個時代。從前面開始講到咧，要生起悲心咧係好困難，有好多阻礙。咁另外一方面咧，係一個奇蹟，而呢個咧就係一個契機，就係我哋更加容易咧去生起悲心嘅時候。咁如果我哋要點樣可以生起悲心咧？我覺得第一個咧，好高騖遠，咁從啲小嘅事，眼前嘅一啲事咧開始做起。譬如話，要同我哋嘅生活有一個連接好緊要，放低手機，好好咧去睇下前面嘅人。無論係前邊嘅朋友或者親人，你同佢講啲乜嘢，要聽下對方想講乜嘢，但係又唔好急住要俾建議。俾一啲時間或者係陪伴一下對方。咁呢個係我哋非常之缺乏嘅，譬如同朋友去食飯，身體坐埋一齊，但係咧我哋各自都睇手機，咁呢個唔係真正嘅陪伴。咁樣好好聽下對方咧想講乜嘢，甚至咧係我哋嘅社區裏邊咧嘅保安
或者係咧送貨做速遞嘅人都可以咧有一個問候，即係對接觸大自然，關注動植物，或者睇下棵樹咧係點樣生長，或者係照顧流浪動物，因為好多咧唔係人類嘅動物咧，反而咧更加係觸動我哋嘅同情同埋情感嘅。第二個我覺得咧，可以作為一個去管理一下我哋嘅，譬如話我哋可以呢個新聞嘅推送啊，呢啲咧。你可以去睇下咧，你係保護你自己嘅一啲注意力，係你自己睇緊啲乜嘢。第三個咧就係唔好諗得太宏大，就唔好咧以悲心咧化為一個具體行動。就好似譬如我哋要諗住咧一隻眾生嘅苦難，佢哋嘅痛苦咧，我哋焦慮。其實咧，你冇辦法咧諗得好清楚，同埋一次過咧，只能夠幫到一個人。譬如你去某地方做義工，或者係陪伴孤兒院嘅小朋友，咁有啲人迷路啦，或者你話俾佢聽點樣走落去。咁第四點咧，就係咧，我哋咧面對咧接受咧，我哋自己係有痛苦。每人咧有痛苦咧係唔啱嘅，都唔需要咧，因為自己有痛苦，或者自己嘅脆弱咧，要感到羞愧，呢個唔係一個問題。所以係現代嘅生活咧，好似一個好堅韌嘅土壤嘅人。咁我哋悲心咧就係一個種子，點樣喺呢個土壤上面咧去生起？咁個悲心嘅價值係咩？就係咧，佢唔係一個溫室裏邊嘅花，佢係咧可以破繭而出嘅，或者係從好堅硬嘅土地或者岩石當中好堅韌嘅珍貴嘅嘢。
喺我哋呢個時代，能夠真係生起真正嘅悲心啦，係非常之重要。接住咧，我哋翻返去黃杜松強巴嘅講法咧，就係所以咧。喺大乘經典裏邊，就要去成就佛果咧，係方便同智慧咧，係非常之重要。咁方便咧就係福德之輪同埋智慧之輪，所以冇大悲嘅話咧，就會只係咧。咁所以要證實上嘅智慧咧，我哋嘅冇辦法咧，係從輪迴當中咧去解脫。咁所以我哋喺般若經或者現觀莊嚴論，或者係阿底峽尊者嘅《菩提道燈論》裏邊，亦都強調呢一點。就有講到大悲心嘅係作為方便，如果唔係咧，就會墮入單邊嘅寂靜，成為利益眾生嘅障礙。如果冇證實上智慧咧，就冇辦法喺輪迴中解脫。所以以至光果大師嘅《解脫莊嚴寶論》都有提到，方便同智慧兩者咧都要具足重要性。所以咧，道仲玄巴法王咧就喺都有講，就係要具足信心、智慧、悲心三種功德。如果未能夠去遇到引導你嘅上師咧，亦都冇益處。所以咧，就係要遇到真正嘅上師係非常之重要嘅。咁終令功德悉圓滿咧，無師不能出三有，猶如無人執陀像，舟船不能至彼岸，就係意思咧，冇一個真正嘅上師引導咧，我哋亦都係，如果只係有信心、智慧、悲心三個功德，而冇上師，我亦都係冇益處。咁然後咧，誰亦不應捨正事調柔成事善知識，親近彼者其功德，不假專修亦分集。就係講明咧，就係必須要依止真正嘅上師。咁就係所以咧，所以咧，就上師要眷戀此生嘅話咧，對於承事供養弟子咧，要放喺心上。對於冇就唔能夠傳授口訣啦。所以佢哋上安設法咧，係為咗延長擴大做越嚟越多嘅貪嗔嘅罪惡嘅時候咧，弟子依靠呢個咁樣嘅上師，亦都會做下越嚟越多嘅惡業啦。所以如果出咗問題咧，就好似套入咗一個牛嘅一個深淵當中，咁好容易就會發生，因為咧係上師必須要咧已經斷除今生嘅執着，所以咧若果冇智慧咧，亦都唔知道點樣去契合弟子嘅心續教法去講解啦。為咗利益有種種唔同意內眾生咧，必須咧依次咧去傳授契合弟子嘅根基口訣。所以如果上師唔通達明處啊，或者聖者亦難以遍知。就係講咧，就阿底峽尊者有講到咧，就我哋嘅生命短暫，喺好短之間，冇時間去聽聞聲名、因名、愛名或者好多嘅論點嘅時候咧，亦都冇時間去學習咧眾多嘅內名咧。論點其實先至係最重要。上師咧，如果無論咧弟子有問到一啲咩嘅時候咧，佢只係佢唔識嘅話咧，所以上師咧亦都必須要有大智慧去導引佢嘅弟子。
嘅能力啊。咁所以咧如果冇悲心，自己咧有少少痛苦嘅時候咧，就會生起好多無法照顧身邊嘅隨眾。而灰心喪志嘅話咧，佢必須要利益好多嘅頑劣嘅剛強眾生嘅時候咧，呢個時候佛法照顧佢哋咧，咁佢係可能回向好多嘅惡言嘅話咧，咁其實就係冇悲心啊，咁就可能就會諗佢講咁多法咧，費咗咁多嘅力氣，咁頑劣嘅徒弟咧係又唔會聽，咁所以咧生起咁樣捨棄弟子嘅念頭咧，就係因為佢悲心嘅微弱。當佢弟子如果遭遇痛苦嘅時候咧，佢又唔能夠完全咁加以照顧，咁所以上師必須要具有大悲心，即使犧牲自己性命咧，亦都夠咧去令到咧信任嘅弟子咧唔會墮入惡趣。以下咧就講嘅其中一段咧都係個王調心傾白嘅一段內容咧，頭先就已經念完啦。就總之咧就係六法係咩咧？第一個信心，然後係智慧，跟住係悲心，咁之後嗰啲咧就頭先念過去啦。所以首先要好有信心，然後要有智慧。咁如果冇悲心咧，亦都唔能夠去成就佛果。所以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